What's up啊？呢度係 K69，咁今日咧就嚟介紹一個呢排啱啱開季已經過幾禮拜啦，我都仲係farm緊 L and Go 嘅，咁我就點咗 Destructive Play 啦，跟住同埋一啲丟落嘅點，同埋搭配一啲流亡者嘅，咁我哋嚟講一講丟落啦。咁丟落大部分嘅點咧，我哋都會點嘅。呢個丟落箱咧會有更加多機會咧係跌啲丟落地圖啦，咁我哋會點嘅。跟住咧，但係我哋要注意丟落咧就唔好點到呢個 Cassius Pride 呢點就唔好點，因為我哋咧就懶得起塔嘅，我哋直接用啲召喚物去打就 OK 噶啦。你抄翻我棵樹，最主要咧就係 Destructive Prey 同埋其他嘅丟落點啦。咁基本上除咗呢兩樣嘢咧，其他你再額外揀你想玩嘅機制，或者點翻啲甲蟲機率啊，或者上面嘅屋頂呢啲 map modifier effect 都 OK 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噶啦。我呢邊咧就準備咗50張嘅 T16地圖啦，咁我會搭配埋 Maven 嘅呢個 Progress 去打，咁總共會打5場嘅 Maven Invitation 啦，咁就搭配埋丟落嘅。咁因為我季初嗰陣時咧用 Destructive Play 咧，咁佢額外召咗幾隻王咧，咁啱就跌咗一粒覺醒版嘅 Elemental Attack 啦，咁就都賣咗 3D 嘅一開始。不過暫時除咗嗰粒之外咧，就好耐冇跌過好嘢噶啦。我哋打波嚟睇下先啦，咁我哋呢個都係必打噶，新機制呢個裂痕都係打一打嘅。咁入套圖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打呢個裂痕咧，跟住打卡西亞即係 Blight 啦，打埋最尾嗰幾隻王，咁就 OK 噶啦。我哋打丟落嗰陣時咧，跌到丟落圖都係一個好穩定嘅收入來源嚟嘅，一張都賣緊10幾 C 嘅。OK， 開個丟落，咁開呢個裂痕嗰陣時咧，你要注意咧，我哋撳完呢個咧 Equipped Grafts Almost Full 咧，就即係我哋嗰啲假狗啊，身上面裝嘅2碌假狗咧，佢哋放 Graft Bud 嘅容量咧就差唔多滿噶啦，咁我哋要注意去翻棵樹度撳一撳佢啦，又費事嘥咗啲點嘅，因為我哋喺丟落嗰棵樹度咧暴斃咗，唔緊要唔緊要，快啲入翻去。OK， 好彩啱啱 log in 翻就翻到嚟都冇事。OK 啦，跟住就開一開啲丟落箱啦，好基本嘅。OK，咁開完丟落，開完裂痕，我哋就直接衝王噶啦。OK，你會見到 Maven 咧，再額外召多幾隻王出嚟。咁佢呢啲召出嚟嘅王咧，就有機會跌覺醒寶石嘅。咁我哋就打一打啦。OK， 搞掂，打完王，打完丟落，算係張圖就已經刷完噶啦。咁就直接走。我哋會將呢50場嘅 loot 咧，全部擺入去呢班大倉入面。有2件6窿嘅裝咧，咁我哋就直接分解咗佢先啦，放去商人嗰邊。OK， 跟住放埋啲 loot 入去。咁我哋打完呢50場之後咧，會喺呢版大倉呢版壁呢度咧，我哋改做50個 Destructive Play 啦，加 Blight 嘅 L and Go 嘅。哇，好長喎，就咁啦 ，Destructive Play 加 Blight 嘅。跟住我哋嗱呢個假狗啲血咧，我哋去撳一撳先，錄影緊睇下會唔會有好嘢啦。OK， 撳棵樹，撳一撳啲通貨先。OK， 有好多嘅碎片。哇，個過濾器係咪太低咧？撳一撳呢啲 Mystery 先。咦，我個過濾器咩事啊？點解好似好低咁嘅？好似咩都出晒嚟咁咩？OK，睇嚟冇出啲咩好嘢嘅，咁唔緊要啦，擺翻入去個倉度。我哋就唔會擺呢版大倉，因為係樹攞到嘅嘢咧，我哋都係擺翻落去普通倉就 OK，唔使擺入嗰班大倉。我哋淨係計算圖入面嘅收益嘅啫。OK，咁我哋刷完呢50張，再同大家開 Wealthy Exile 嚟睇下個收益如何啦。我相信 Blight 嘅收益係會唔錯嘅。